今日分享個三色椒炒魷魚，材料魷魚1隻，三色椒、薑、蒜頭。先呢，清洗嗰啲三色椒，三色椒呢就切件備用，嗰啲蒜頭呢就切碎，啲薑呢就切片，啲魷魚呢浸8小時後呢，咁啊將個魷魚個表面呢個膜呢就剝咗佢，咁啊再清洗乾淨。咁啊，將啲魷魚直切，咁啊唔好切斷喎，咁咧就轉過嚟咧，咁啊再斜刀切，咁喺中間就切開，咁啊再切細塊，咁啊頭尾切埋咁啊上碟，落油，咁啊同埋放啲蒜頭同埋薑，俾啲魷魚落去炒下，咁啊讚酒，咁啊炒到軟身咁啊上碟。落油、蒜同埋薑、鹽，再放三色椒炒，再放魷魚炒，加水、豉油，倒好有調味，收勻佢，冚蓋2分鐘左右，再揭翻個蓋，炒到魷魚入味，上碟，就完成一碟三色椒炒魷魚㗎喇。多謝收看。